捉佢都得，8+1啦，吊兩針嗰啲8+1去啊，高度嗰啲先得喎，低度嘅我老豆都唔睺嘅喎，你以為啊？過嚟先村18號啊，18號去啊，係嘛？難搞啊，難搞啊，真係難搞啊！咁個天氣咪難搞啊！最怕就呢啲咁嘅天氣。係啊，增城佬個鴨仔瓜柴幾個啦，大隻都瓜柴啦。呢2日落個雨幾大啊，好大雨啊！嗰啲鴨仔好蠢㗎，冇同嗰啲雞仔。鴨仔咧就要趕㗎，趕佢翻入去個。雞仔佢就落雨嗰陣時，佢自己會識翻去㗎嘛。你望我媽嗱，係啊，你要問我媽先得。18號有咩節目？18號冇節目。嗰個靚仔問我18號係咪去先村擺？增城佬係肯定去㗎啦，我冇去佢都去㗎。你話係咪咯？佢肯定去㗎。翻船㗎，95後，你又要咁貪心，要咁多。大太陽喎，公子哥，可以喎，真係大太陽喎嗱，你睇下啊，曬屎！我同村個食懵你咯，我同村個你都蝦啊！你嘅啫，你嘅真係有婦之夫嚟個你啊，仲想我同村個諗好咯喎，係啊，冇我同村就冇好。啊！你話隔離村嘅咧，你又自己諗咯。你啊真係搞笑喎！差唔多要收工咯喎，公子哥，你又爽我。哎呀，好攰啊！今朝早都好攰啊！一冇去上班冇，係真㗎，係真㗎，你係考慮我，考慮我，知嘛？係考慮我。我乜都冇識，我就識得頂心頂肺啊！頂心頂肺咧，我就呢隻個冇理由2個休息係咪啊？真係2個休息，增城佬都休息3日咯，冇講假㗎。咁大雨，你冇休息都冇用啊！我都講咗，我呢幾日租金都蝕㗎，冇擺檔租金係會蝕㗎，你以為啊？咁個天氣啊，淋濕我嗰啲嘢啊，我仲巴閉啊，曬啊要。冇係，你放心啦，人哋公子哥睺你，佢睺住我做乜嘢啊？增城佬，唉，我都同你哋講，有呢個米就可以來叫我，知嘛？我就要睇呢個米嘅啫，係咪先？勝哥哥早晨喎，咁事實係啊嘛，咁我相信你嘅實力嘅喎，你要捨得俾我使咁咪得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我相信你哋個個嘅實力，你冇講話就，你講話咧就冇講話天下無敵就得㗎咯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你冇話女人又現實喎，啊，係嘛？男女都一樣現實個，你以為啊？要咪咁啦，咁後你等多我幾年，等我勤力啲擺攤，等我揾到呢個東東咧，我就返去羅定揾你，咁得啩？食早餐未？你哋好攰啊，一身攰啊！我琴晚1點幾返到屋企喎，1點幾，一路咁樣落雨，勝哥哥都冇停過。如果我有嘅話，佢就有；我冇嘅話，佢亦都冇。你以為啊？佢要上繳㗎，有啊！啊，前嗰日幾日個事啊，見到冇精神係咪啊？都係咁噶啦，可以噶啦。你放心啦，小雪，你睺住公子哥咧，我唔會同你搶，冇同你爭過，你知嘛？新堂嘅包租公，我睇啱佢，佢都睇唔啱我，你知嘛？你放心啊，小雪，點會關注喎？
係冇精神啊，個手又軟，腳又軟，周身都冇精神啊。總之咧，係啊，兩個都冇出去擺檔喎，即係兩個都冇，兩個都休息。今朝早啊，個天好黑好黑，真成老爸出去開工㗎啦，我就話開乜鬼工啊，等間車費都蝕。